大家好，我係再生會嘅職，係一位註冊社工。咁咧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進行呢個情緒評估嘅時候咧，我哋有4個步驟嘅。咁今日嗰4個步驟邊4個咧？就望、聞、問、切呢4個步驟。咁我就會咧逐一同大家去分享下咧呢4個步驟嘅呢個內容啦，同埋技巧啦。咁今日我會講望先嘅，望係咩嘢咧？觀察，即係當我哋去評估一個人嗰個情緒、嗰個反應嘅時候啊，做個評估嘅時候咧，我哋一定要觀察，用你啲眼睛去觀察周圍同埋當事人嘅一啲嘅反應啦，同埋周遭嘅環境啦，同埋成個場景嘅反應。而去作一個對嗰位人士嘅一個情緒評估嘅。咁喺觀察嘅行動裏邊呢，我哋有幾個原則指示去做評估嘅。第一，我哋要觀察得到已經發生咗或者正在發生嘅情況。例如，如果我哋發覺嗰人有啲情緒偏差、行為偏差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觀察去了解之前佢發生咗啲咩事咧，咁會令到佢有咁咩情緒咧？而家又發生咗咩事令到有呢個情緒反應咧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喺呢度做一啲嘅連貫性嘅搜集資料啦。咁另外就係我哋又要去觀察，咁究竟呢個情緒嘅人士有啲咩嘢需要嘅幫助呢？嗱，呢個幫助可以好闊嘅，可能係一啲隻耳仔聆聽個心聲啦，或者都需要一啲物質嘅支援啦，或者都需要去揾翻一啲佢信得過嘅人去幫佢去支持佢，甚至乎可能需要去揾一啲專業人士去幫佢。咁我哋要知道喺個觀察裏邊，我哋要知道對方需要咩幫助，評估個風險啦。當我哋做觀察同埋真係想幫呢位嘅朋友嘅時候，我哋要知道自己身處個環境安唔安全。咁究竟當事人想唔想我哋幫？有冇一個拒絕嘅心態？會唔會有一啲好過激嘅反應？咁呢啲我哋要從個觀察裏面去衡量嘅。咁究竟當事人個受傷嘅情況係點呢？個情緒去到邊方面啊？係唔夠瞓啦，係覺得個心境好 down 啦，好唔開心啦，定係好嬲怒啊？定係仲有啲咩心結好多鬱結喺裏邊呢？咁我哋要評估到呢個情況，同埋我哋要分頭先我所講嘅，佢需要幫助嘅時候係一啲物質啦，定係人啦。咁另外我哋就要評估係咪即刻有咁嘅需要，定係基本即刻滿足咗某方面嘅需要，攞到呢個信任，我哋接落下一步去揾一啲專業人士嘅需要呢。譬如最簡單，佢係咪唔夠物資啊？係咪需要一啲食物嘅幫助啊？等佢安心食咗嘢，飲咗啲水，穩定咗個情緒。咁跟住我哋再提出其他專業嘅支援，佢會唔會可以同你建立到一個信任呢？咁呢啲喺裏邊呢，我哋要去全部做一個觀察同埋去理解嘅。咁同埋我哋亦都要知道當事人嘅情緒反應。當我哋伸出援手去做觀察去幫佢嘅時候，佢個情緒反應又係點呢？係咪接受你嘅幫助呢？接唔接納呢？有冇抗拒嘅成分喺度呢？有冇一個被迫接受嘅狀況嘅出現呢？咁呢啲全部我哋都要衡量晒，至可以做呢個觀察，得到一個結論去幫助佢。而觀察裏邊呢，我哋其實呢包括幾樣嘢嘅，我哋要觀察周遭嘅環境。咁究竟當事人身處嘅環境，就無論居住嘅環境啦、工作嘅環境啦，
或者佢同人交往嗰個環境呢係點樣嘅呢？係咪一個安全、舒適同埋比較健康嘅環境呢？咁我哋亦都要觀察當事人個狀況啦，對一啲嘅行為嘅表現啦，一啲嘅情緒嘅反應啦，咁去評估佢呢個狀況係需要點樣幫助。咁好啦，咁除咗佢自己嘅反應之外，周圍嘅人，佢嘅屋企人、佢嘅朋友、佢嘅同事，甚至乎佢出街嘅時候一啲嘅行為表現，對於周圍嘅人有咩反應俾佢呢？可能有陣時呢，我哋會見到呢，點解有啲情緒問題嘅人會有做出一啲過激嘅反應呢？可能係周圍嘅人做咗一啲嘅動作行為，而令到佢產生一啲嘅幻想或者一啲唔舒服嘅感覺，咁所以令到佢呢就有個過激嘅反應出現嘅。咁呢啲嘢我哋要知道。同埋我哋要了解個觀察個連貫性啦，無論你當事人個工作嘅地方、居住嘅環境，或者同朋友相處嘅環境，究竟呢幾個場景裏邊發生緊啲咩嘢事件，令到當事人個情緒受到損害，或者令到佢有壓力，或者刺激到佢，令到人激動嘅反應呢？咁我哋呢就要呢，將啲事件呢貫穿咗，知道發生咗咩事，咁我哋只可以呢幫助到一啲情緒有問題嘅人做一個評估嘅。咁呢方面呢，嗱，第一 part 呢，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就係講點樣去進行一個情緒評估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進行觀察同埋思考。多謝大家。